玩到咁先進係880蚊，係啊，爭條鐵。唔係人哋係2380蚊㗎。OK， 2380蚊都賺先到係你咩啲咩啦？ 880咋？OK。原來出邊嗰個價唔係真嘅嚇，入邊嗰個價先係真，玩880蚊代替萬幾蚊嘅南方票牙，我完全顛覆咗我。係啊我本身唔知係咁同埋樣一回效果好事。好添啊！我以為你淨係一支牙膏係呢一個價錢，係啦。咁我而家係原來成件事係880蚊，你搶咗先啦！呢個 S1，怪唔知得咁多人搶啦。跟住之後咧，我哋而家咧係成個過程咧就用咗芬蘭呢個修復嘅一個精華素級別嘅一個牙膏啦，去幫我哋咧成個牙咧唔好過度摩擦嚇，正常咁樣刷。咁佢又唔好 expect 佢好多鋪嘅，但係佢淨係幫你修復嘅過程，將啲琺瑯質啊、將你啲裂痕啊等等咧係即時修補，就好似 gel 夾嘅一個原理，去幫佢咧掹好咗一個穩固嘅狀態。咁即時你會見到白咗，但係嗰啲唔係真係乸白嚟，佢只不過係幫你咧係光滑咗、平滑咗個表面，嗰個琺瑯質係厚重咗啫。跟住咧，我哋做第二個 step 啦，就再攞一注牙膏出嚟，就好似搽藥膏咁樣咧，係抿喺我哋嘅一啲牙齒、牙齦啦、牙齒、牙肉啦嘅一個邊緣位置，同埋所有牙都可以搽晒佢。係啦，所有嘅牙嘅表面啦，同埋牙肉嘅邊緣啦，你都抿一陣先。仲有連咬嘅位置、食嘢嘅位置都抿埋落去，即係咬合嘅位置，咬合冇中錯，間嘅平面，冇錯。入邊咧，好啦，同埋入邊，同即係埋入邊。全方位搽晒佢。全方位係啦前中後全部包裹型咁樣拱橋咁搽咗佢，係啦。咁搽晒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進行噶咯喎。係啦，咁而家咧係啦，呢個第二個 step 就係搽晒佢先，跟住所以支牙膏都係好緊要㗎，啦所以咪啱先叫你牙。所以真係要買多啲啊，因為咧喺你抿個過程咧，你抿我通常咧都不惜工本咁抿落去㗎喎。咁一定啦，你保護膜嚟㗎嘛。係啊，嗱咁跟住咧，你喺呢一個盒裏邊咧，你會發現有呢部機嘅，呢個咧就係嗰個牙機啦。OK，牙機咧係會咁樣插電嘅，即係擺上去，跟住咧 USB 頭，記住啊嚇，呢部機如果喺插電嘅時候咧，裏邊有埋插電線㗎啦，佢係會閃藍燈嘅。咁咧呢一個咧喺對唔住啊，乾嘅時候嗱，你抹乾咗用完之後咧，佢插電咧係會消埋毒嘅。OK。哦。係啦，OK 好啦，咁我打開啦，咁啊，即係自動插電就自動消毒，咁每係啦一次你就變咗係一插電就係一個消毒過程先。冇錯冇錯用起期嚟嘅時候就一定乾淨啦。冇錯，OK 好啦，咁有冇玩到而家咁先進啊？真係好認真㗎，玩到咁先進係880蚊，係啊，爭條鐵。唔係人哋係2380蚊㗎。 OK， 2380蚊都賺先到係你咩啲咩啦？ 880咋？OK，好啦，嗱，住美國翻嚟喎。係啊，嚟緊要加嗱稅喎。唔係，因為我哋呢一隻咧物料裏邊咧，全部咧我哋會喺中國入樽嘅。咁啊，我哋咧就會用呢一部機。嗱，部機咧有個掣嘅，其實咧係好簡單呢一部機，係得1001個掣嘅啫，就係撳住佢，撳12秒，佢嘟一聲就會出現紅燈。紅燈又攞嚟做咩咧？紅燈就喺呢個 moment 就要用啦，就係咧，當你搽好晒呢一個芒好晒嗰個精華嘅時候咧，你就含住咬住佢，好似奶嘴咁樣，咁就係照5分鐘。5分鐘紅燈5分鐘。係啦，OK 好啦，咁呢5分鐘攞嚟做咩嘅咧？呢5分鐘就係我嚟修補，修復。係啦，修補翻牙齦同埋牙肉。紅光5分鐘就係修補牙齦肉同埋我哋嘅一個牙齒嘅一個琺瑯質，令佢咧係有一個好強健嘅一個狀態先。冇錯，同埋咧，因為第一個 step 我都講漏咗嘢，點解要刷乾淨咧？因為喺漂牙之前，成個 gel 夾過程都冇睇。喺漂牙嘅時候咧，我哋將牙菌膜刷乾淨佢，咁又係咁講啦。如果我表面有笪嘢搭住咗我點樣高科技點樣漂都好啦，你都係漂走面頭嗰陣嘅啫。咁你成日 gel 夾都要擦走上面嗰啲，明白咗佢先啦。係啦，5分鐘之後咧，咁我哋就掹翻出嚟啦。咁因為啲牙膏會搭住隻，見到黐粒粒，我而家隻手都係黐粒粒嘅。OK，咁咧你就輕輕擦走佢，即係唔係叫刷牙嚇，係擦咗佢嘅先。抹走佢，有濕紙巾啦。係啦，用牙刷啦，或者牙刷啦，輕輕咁純粹擦走咗佢，啷一啷後啦。跟住落嚟個 step 咧就係第3個 step 啦。電線好笑，咁樣慳翻成萬蚊都係滯啦。係啊，認真睇嗱，呢度裏邊咧有3支美白筆嘅嚇。可以用到幾多次啦？3支。嗱，一支咧我係用7日嘅，打開好簡單，美白筆精華美白液，大家見到啊嚇，嗱擠咗出嚟，就係咧將呢啲美白液咧搽喺牙齒嘅上面。嗱，因為咧點解用筆好咧？因為就算精準之餘，牙罅都搽得。牙罅都搽得，即係你罅都唔係啊！即係嗱，大家做
做咩真係好正常啫？係條蠟燭。市面上咧有啲好似貼膠紙噶嘛，係或者係嗰啲牙套啦。係咁其實咧係會錯過咗呢啲牙罅嘅，嗯但係積好多時咧就喺牙就係罅出現。罅度嘅。同時咧亦都係有啲人有少少爆牙啦，生得唔齊啦，係我哋照將佢咧凹嘅位照點用盡佢。嗯咁咧，我哋通常美白筆咧就會笑搽喺見到笑嘅地方，即係我就搽10至10啦。美白液之後咧，我哋照按呢個掣都係2秒，佢就會紅色，輕輕掂一掂佢，誒做快得滯，哇紅色變咗藍色，啊大家，全睇到啊藍光，全藍光。紅色咧就係修復，跟住咧搽咗美白劑之後咧就撳藍色咧就冇錯做美白過程啦。冇錯呢個有幾耐咧？叮幾耐啊？ 10分鐘呢個叮10分鐘，之前叮5分鐘。叮完啦，我哋個熄機叮完，咁跟住咧就係輕輕又係啷口就得啦，因為呢個唔係好熱嘅啫，啷咗口就得啦。佢以前漂牙有啲好奇怪嘅味嘅，係佢呢個有好少，但係咧你只要啷口就冇咗㗎啦。以前漂牙咧，仲要係條脷都麻痹埋。但係呢個咧，有啲人會比較敏感啲，會有少少乸，但係咧有好多朋友咧都冇乸嘅情況㗎啦。OK， 好完啦，已經漂完啦，啷完口，咁你就知道個情況係點啦，就係咁簡單。